樂益令撐，錯峰應得金曲金啊！一大班人出嚟，未睇清個樣，見到密密實實已經唔想睇咯。尋日無綫電視城嘅 Sky Song 啟用拜神，主角都唔係中華小姐，而係萬黑叢中一點紅嘅樂小姐啊嘛！盛傳佢離開 TVB，轉頭邵氏做揸 fit 人啊！退休唔好計啦，係嘛？都始終都有一日好退休噶嘛。暫時都唔真冇呢個念頭，冇呢個念頭，因為我覺得藝人係我哋公司好重要嘅資源。咁重要嘅資源，攞獎都俾人圍剿，一定好心痛頂啦！我又唔覺得呢啲係圍剿嚟嘅。如果佢個分係名列前茅，去到嗰個位，就算我哋音統點樣樣都改變唔到嘅事實。如果我哋因為憂心有人會即係話佢唔公平或者圍剿佢而唔俾佢咧，咁我覺得對佢係唔公平。仲話會捍衛勁歌嘅制度，應該攞嘅人一定要俾佢喎。